嚟到呢度啊，仲有一個部分未裝嵌嘅喎，係裝啲乜嘢咧？啊，張台又冇喎，乜都冇喎，係裝啲咩啊？本同學知道？冇錯啦，係個自動門啦。我哋需要呢一個叫做 Shuffle 咁得嚇，咁啊呢個叫 Shuffle， 咁啊係啦，呢度有 Shuffle，S-E-R-V-O Shuffle， 即係一個叫陀機。陀機就其實係乜嘢咧？係呢個位可以轉啦，90度、100度，有啲係360度嘅，同埋一道門仔啦。咁啊最簡單啦，其實咁樣裝咗上去先啦，咁啊有一道門啦。咁啊唔建議你整嗰道門先嘅，因為都係嗰句啦，啲嘢重嘅嘢咧，你擺咗上去咧會壓住自己嘅。你試下到時先再裝落去睇下個情況係點啦。好，跟住呢個位置，哇！我一抽嘢好重啦，係咪啊？又 micro bit 又電池又乜嘢？咁建議咧可以咧就將個 Husky Lens 刪咗先啦，掹咗佢出嚟。OK， 電池都掹晒，剩翻條線。好啦，咁你要將呢個 Shuffle 啦。咁啊，你見到講義咧就呢度講咯喎。佢叫你閘去咧 S1 位引腳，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咁啊 S1 位，咁你拼住講義啦，有網啦，擘大隻眼睇睇，哇 S8 去到 S1，咁就呢度啦。嗱，都係嗰句，深色線永遠都係乜嘢啊？負極啦，雖然呢個俾人有租咗呢條啡色嘅，咁咧我哋咧就會將深色，即係而家藍色啦，見到你嗰條應該係叫做啡色嘅，咁咧就插喺呢個位置，得唔得？本身應該啡色嘅，好啦。咁咧就組裝完㗎啦。咁啊，你試下之後組裝完之後先倒 program 落去，得唔得？咁啊，你試下先啦，好冇？或者你試嘅時候掹咗呢個去最好㗎，因為呢個咧挫得多咧，裡面啲齒輪會鬆咧，會壞咧，咁就唔係太理想啦。OK。